高啲。Good。好啦，停啦，有啲位置唔好去㗎。高啲，過咗山先做。Good。掂啦已經。高到啦，反吸到啦。但係你唔係打 roll 喎，你執 TikTok 啫嘢啫喎。係啊，roll 埋落去啊！副 pitch 之後，跟住再拱住個油門，拱住Aaron。hold 住。慢慢，唔使急，慢慢。定翻先。睇先，我要做個咩動作咧？啊，你諗清楚先。嗱，你最簡單嘅咧就係拱晒兩支筋向前，跟住油門拉翻落嚟，嗰 elevator 唔喐，拉翻落嚟之後咧，跟住再反到一半嘅時候又再做。我都係扮到頭晒。哦，咁咪算啦，今日收工啦，收貨啦今日。你熟啊嘛。今日收貨啦。係啦。打圈你不如。高啲，唔好喺山度係，睇到先第一樣嘢。Oh good！掂啦已經。good 啦。正啊。不過我未必影到。咁太遠啦。打衝咗半啦。咪咯。好，俾油拖住，捉實。hold實，慢，係啦，冷靜就得㗎啦，最緊要。好啦。你準備靚得㗎啦，可以做嘅咧。嗌到 normal， 靚落嚟啊！靚落嚟啊！嗌到落又得，靚落嚟。已經亂晒啦。